今集記錄咗我細妹嘅生日啊！我大妹好好啊，呢一間房係佢 book 噶，蛋糕都好靚啊！呢一個係椒麻嘅萵筍啊，非常之香脆。我仲嗌咗我中意嘅獅子頭湯添啊！嗰啲純菜係我好中意食嘅。跟住呢一個排骨咧，真係好精美啊！佢上邊嗰啲點點係醬嚟噶，石榴果非常之咁有儀式感啊！入邊啲菜仲好脆添。呢一個係招牌嘅鮮米魚啊，食落去真係嫩滑多汁啊！餐廳嘅招牌啊，九節黑黑松露糯米飯，估唔到糯米飯同蝦係咁 match 嘅喎。睇完表演，食完蛋糕之後，仲有飯後果啊！我哋一齊嚟睇睇呢間餐廳啦。如果你都中意飲飲食食周圍去打卡嘅，歡迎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！有時間俾埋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撳埋個鐘鐘啦。大家好啊！今日呢，因為我啱啱做完眼瘡嘅手術啦，冇得戴 con 啦，同埋冇得化眼妝啦，所以我就而家掃眼嗰隻眼。咁我今日呢，因為我阿妹生日啦，加埋我阿媽呢母親節啦，咁所以就嚟咗萬象前我呢度食嘢啊！間餐廳叫做水岸十里啊！咁呢，我妹妹呢一早已經喺 WeChat 嗰度呢訂咗位㗎啦。佢係呢一個黑珍珠嘅一個餐廳嚟㗎，人均就大概400左右啦。嗱，你見到佢上邊呢都有啲牌寫住佢係攞咗獎。咁入邊呢一度呢嘅環境呢亦都好舒適嘅，私隱度亦都好高啦，因為佢好多個包房嘅，咁亦都有啲大廳啊咁。嗱，呢度咁樣一直行呢，就行到去我哋今日包嗰間房啦。好啦，呢度又再行啦。我終於記得啲位啦，因為我頭先出嚟嘅時候呢，蕩失咗路。咁餐廳就係黑白大理石雲石，再加咗啲深色嘅木啊，有啲中式嘅樹葉啊、竹葉啊、茶煲啊嘅裝飾啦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日嘅包房，好，入去咯。哇！一入到去已經見到勁靚嘅生日佈置啦，前邊呢就有啲公仔同埋氣球啦，仲有啲字啊，祝你生日快樂咁樣。而後邊呢就會有英文嘅 Happy Birthday， 咁所以有前後景呢，影落去就好睇好多啦。呢個蛋糕真係超靚啊！佢非常之有歐洲呢一個噴水池嘅感覺啊！原來白色嘅地方呢係白朱古力嚟嘅，而水池嘅地方呢係一個啫喱嚟㗎。哇！不過呢個真係好用心啊，真係好靚，所以我哋一定要嚟到呢要打卡先啊！我哋喺呢一度食前菜，食山楂，山楂啦、藍莓啦，跟住文仔仲搣緊啲開心果啦，仲有荔枝。花花好靚，仲有玫瑰花。話說我大妹喺 WeChat 訂位嘅時候呢，已經睇咗份餐牌噶啦。我哋嗌咗最頂嗰個排骨啦，就68蚊一份，仲有呢個牛肉58蚊，跟住下低呢個石榴果太靚啦，都要嗌埋啦。佢另外仲會有啲醉蟹啊、燻魚啊嗰啲食嘅。爽脆海蜇真係非常之咁脆噶。佢另外呢仲有啲涼菜啦，而呢個椒麻萵筍我哋都嗌咗。哇！仲有臭豆腐啊，仲有拼盤。咁而湯水方面呢，我哋就中意嗌呢個獅子頭湯啦，因為佢有純菜，但係啲山珍海味都一樣有嘅。跟住就係佢哋最出名嘅海鮮啊，乾河海鮮有清炒蝦仁啊、甲魚咁樣。當然唔少得清蒸呢個鮮米魚啦，仲有啲九節蝦啦，同埋蟹。佢配咗個糯米飯啦，仲有啲鮑魚啊咁樣嘅。就咁睇翻呢啲乾河海鮮呢，種類真係非常之咁多啊！跟住落嚟就到蟹粉系列啦，佢竟然有原個橙嚟燉喎。咁我哋嗌咗燒豆腐同埋豆麵嘅。第一道菜鎮江牛肉啊，佢上嚟嘅時候已經好有儀式感噶啦，都幾好食。純菜獅子頭湯啊，呢一個湯呢，我係非常之咁中意噶，因為本身呢，我好中意食純菜啦，係一個杭州嘅特產嚟嘅，有啲啫喱包住啲菜。咁佢食落去呢，有啲嗦嗦聲嘅，脆脆地咁。而呢一個就係獅子頭用咗魚肉同埋馬蹄去做嘅。望落去雖然佢係好清澈嘅湯啊，但係其實佢係好濃味嘅喎，佢係好香一個金華火腿嘅味道。跟住我就會試下呢個魚肉做嘅獅子頭。
佢呢個魚肉咧係用白身魚，類似啲鱈魚啊、鱸魚咁樣嘅質地嘅。咁為咗增加呢個口感啦，佢就會加入咗少量嘅馬蹄粒粒落去。個獅子頭都係有調味㗎，所以非常之咁好食，我好中意呢個湯。好考刀工嘅椒麻萵筍啊，因為每一塊都係同樣嘅厚度。佢真係綠色得嚟，好有翡翠嘅感覺啊，好靚啊！呢碟餸咬落去係勁爽脆，唰唰聲嘅。好精美嘅鎮江小排骨啊！佢呢一個醬汁呢，就係用咗一點點好似三文魚子咁樣放喺上邊點綴嘅。咁我夾起一粒試下先，佢呢係非常之咁腍啊，因為佢骨同埋肉呢係分離嘅，一咬就開噶啦，唔會攝牙啦。桂花釀糯米蓮藕啊，呢個都係前菜嘅一種。如果你食緊啲鹹嘅嘢呢，呢一個就可以中和翻啦。咬落去煙煙韌韌，有啲軟糯嘅感覺，帶有甜甜嘅桂花香。哇！呢個都係充滿儀式感嘅上菜啊！呢個係石榴果，入邊就包住咗啲菜。同時上菜嘅有呢個海蜇頭啊！原來呢一個石榴果呢，下底係有芝麻㗎，唔怪之得佢唔會碌嚟碌去啦。入邊就係啲鹹鹹地好爽脆嘅菜。醋香海蜇頭啊，呢個非常之咁爽脆啊，係可以唰唰聲嘅。錢塘江鮮米魚，我們選用錢塘江的鮮米魚，鮮米魚也是錢塘江特有的極品江鮮之一，魚肉細膩油潤，營養價值極高，也被稱之為魚膠之王、江鮮之王，是我們店的招牌菜。稍後我為大家推薦。佢分咗俾我之後呢，有一少少嘅類似花膠同埋一片魚肉，連佢個豉油都係特製過㗎。咬落去一啲都唔膩啊，有啲似花膠嘅口感。啲葱呢，我會食埋㗎，覺得好香。另外呢，佢呢個魚肉呢冇乜骨㗎喎，兼且呢，佢嘅魚油呢亦都幾香嘅。果然係佢哋嘅招牌啊，連魚肉都咁嫩滑，我嗌咗第二碗添啊！腰果蟹粉豆腐啊，因為佢驚呢有敏感，所以腰果呢係另外分上嘅。腰果就炒到好脆香啦，加埋呢一個蟹粉豆腐啊，清清淡淡咁樣，唔係好鹹嘅，但係又幾香。我覺得如果佢俾埋蟹醋，我就更加好啦。同埋呢，我想講呢，食咗咁多道菜之後呢，我覺得有啲飽啦。同樣都係招牌啊，呢個係黑松露九節蝦嘅糯米飯，蝦多過飯啊！佢嘅蝦肉非常之咁新鮮啊，所以係連埋殼嘅，咬落去呢係好爽脆嘅。而糯米飯呢，吸收晒佢所有嘅蝦油同埋黑松露啊，非常之咁軟糯煙韌。敏仔仲話點解啲飯唔可以多啲喎？而且店員嘅服務亦都好好啊，佢驚我哋咧食到呢一度會好肥膩啦，所以就俾咗杯咧普洱嘅一個酸梅汁俾我哋解下膩。雖然唔係好多人食田雞，但係呢一個椒麻田雞咧的確幾好食㗎，佢個雞肉咧一啲都唔韌，仲好嫩滑添。最後就係上埋呢個蟹粉嘅豆麵啊，佢一樣都係蟹粉，而且好香濃嘅，加咗呢一個類似紅薯粉質地嘅麵啊，哇！呢個真係正啊！因為我本身咧都好中意食紅薯粉嘅，咁佢索晒啲湯汁之後呢，我就覺得好好食啊！我想講，好彩我當日咧着咗條鬆少少嘅褲，如果唔係呢，我條褲都幾緊嘅，因為食咗好多嘢啊！
食到嚟呢一度咧，都差唔多要上蛋糕啦。咁服務員就問我哋咯喎，要唔要睇表演啊？我哋生日咧係會有表演睇嘅喎。咁我哋就話咁都好啊。咁佢哋就問我啦，不如睇米奇啦。咁去片。煩惱說拜拜，所有的快樂說嗨嗨。上咗蛋糕先發現燈光有啲昏暗喎，唔驚，因為店員係人手一個打光燈㗎。佢個燈真係非常之咁好用啊，白燈黃燈都得㗎。咁啊一塊咁樣，我影低咗啊，諗住去賣。咁個蛋糕係 fix 咗一個口味嘅啫，就係芒果奶油蛋糕啦。老實講味道呢就一般，但係影相就一流。食晒所有嘢之後，仲有飯後果啊，有蜜瓜同埋車厘子，都好甜好多汁。咁今集時間又差唔多啦，我剪片嘅時候發現咗福田原來都有分店㗎，大家可以睇睇喎。多謝大家收睇啊！有時間可以 follow 埋我 IG 啊 ，thank you，拜拜。